就呢啲雞飯，屌你媽邊個唔中意食，邊個唔想食啊？有咁嘅賣相做到咁樣出嚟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地標美食啊！真係好似個跳舞10大武器之首，一接埋就拍嘅。以前細個咧，成日有個夢想就可以食到餐魚翅撈飯嘅，奈何經濟唔支持，只可以食豬油撈飯。嗱，今日豬油撈飯、魚翅撈飯一次過食晒佢。咦，阿媽你飲到啖湯啊！而家其實飲湯又係我哋啲廣州人嘅特色，仲要沙煲梅鱸，哇！呢啲湯火候先夠嘅就係要呢種。我睇下有冇湯，有煲湯，嗰啲係咩湯嚟㗎？有花膠，有魚翅，有海參湯。好貴喎咁樣。唔過百，全部唔過百。羊肚滾、瑤柱、豬展。我聽講有包，有魚翅撈飯食嘅喎呢度。有啊，雞飯裏面會有呢個魚翅撈汁㗎嘛。哦，即係用雞飯嚟撈嘅，銀魚仔、蝦醬、五花肉，跟住再蒸多個絲瓜，10大武器之首，一接埋就拍。大煲湯，好大煲，咁啊呢啲嘢真係抵飲嘅。羊肚滾、海參，你用煤氣煲咧，你係未必煲到咁好火候嘅，一定係要用個煤爐嚟煲，慢慢煲佢。哎呀！你食呢啲肯定唔夠中國仔食啲靚。我絕對入嘅啲角頭開出嚟。哇，好甜好湯啊！呢啲湯唔係講笑，又清又涼又甜，而家呢啲天氣飲得最啱。蒜蓉開邊蒸蝦，粉絲底，無論環境啊、氛圍啊，好似屋企食飯咁嚟嘅嗰種感覺。好甜啊啲蝦，又爽又甜。見到呢一刻咧，就要食呢嚿嘢。哦，大子，所以其實海鮮咧，蒜蓉粉絲蒸咧係特別野味，特別鮮甜。哎呀，好大個！呢個就係嗰個雞飯。好彩喎，呢個係飯底嚟嘅。哇，呢個飯底佢正喎，呢個先係似沙煲底。哇！後面仲有好多雞嗱，哇！呢個就係正嘢啦，臘腸蒸雞啊！哦，呢個正，呢個正，呢個正。另外3種醬汁啦，豬油、豉油、香蔥同埋啱啱你講嘅魚翅撈。唉呀，呢啲雞飯，屌你媽邊個唔中意食，邊個唔想食啊？有咁嘅賣相做到咁樣出嚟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地標美食啊！中意食飯焦嘅人咧，就特別中意食嘅特別呢啲金黃色，唔算索到好多油，食落口唔會腍，一個脆卜卜香嗰種，又唔會燶味。其實好受香港嗰邊影響嘅就係點樣先為咗好嘢咧？食鮑參翅肚，所以細細個咧未食過嘅魚翅啊、海參啊都未食過。哇！魚翅撈飯，仲要有飯焦墊底嘅魚翅撈飯啊！個咩咧？個焦做得好好，唔會特別厚，唔會特別難嚼。蝦醬嘅五花肉啊，魚底嗱呢啲，呢個仲要係叫做咩嘢？魚翅撈飯扒士把你走咗嚿肉添，真係好似個跳舞啊！特別呢個蝦醬蒸五花肉嗰陣味，我同你講，完完全全就係細個嘅回憶。薑葱其實可以攞嚟飲雞嘅，但係你話薑葱咧攞嚟食飯咧，就唔需要話太多嘅。煎咗好多雞油嗰啲飯。臘腸蒸雞啊，又係幾多人嘅童年回憶。臘肉添嘅，臘腸臘肉蒸啊，佢啲雞係，哇！呢啲真係回憶啊！以前冇豬肉食㗎，食豬油就已經係當豬肉㗎啦，頂住㗎啦。繼續。好香我豬油。哇！呢個廣州披薩，呢啲啊廣州版海鮮披薩。我相信中意食海鮮嗰啲人個個都好中意食喎。佢整翻我哋以前細個嗰啲鹹薄餐嗰種口感啊！我以為一驚炒，冇仲諗住冇袋利是俾你。喺我哋老西關呢邊，一啲傳統嘅粵菜，一啲好傳統嘅做法，一啲好家常嘅味道，真係你可能真係出咗老城區嘅廣州，你基本上揾唔到呢啲做法㗎，我覺得。皮膚探家婆，唔使行啦，記得關注我啊！